二叔就大家好，把聲。我叫 Candy 啊，歡迎嚟到頻道，跟住咧我哋去台灣啊，我哋嘅行李啊咁樣，而家就出發啦。如果喺繁忙嘅時候，係啊，譬如復活節啦，咁呢啲真係好多人咯。頭先架巴士咧滿晒啊，飛站啊，所以我哋即刻咧就轉搭的士啦。耶！搭的士啦，我哋就可以等到的士，快就去到機場㗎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201嘅台北啦，啲人都一早嚟到啦。哎呀，而家我哋嚟等位啦，我哋要等呢個11:50班嘅呢個台北啦。而家就坐咗呢個 Hong Kong Express 嘅飛機啦，而家準備去台灣啦，台北嗰邊啦。呢啲就係台灣嘅發電廠啦。識即將要到達台灣啦。哇！咁有好大嘅草地嘅。已經到達台灣啦！哇，好快啊！台灣嘅機場。而家就坐呢個台灣的士去呢個美麗新花園酒店嗰度住啦。第一次去台灣。Later。呢度就係台灣嘅美麗順花園酒店啦。呢度係好似5星級酒店嚟嘅。呢度係收銀，呢度係酒店嘅櫃台嗰度，有凳坐啦。而家你嚟到呢個11樓啦，呢個酒店幾多號啊？我哋嘅房號110，110。應該繼續行。即係嗰個位置喺側邊，喺中間做110。開心，好期待啊！好期待。哇！好大間酒店。我哋入咗嚟呢間酒店，有2張床啦。電視。啲羽絨衫啦，拖鞋，廁所。而家你嚟咗呢個579麵飯館嗰度啦，我哋就嗌咗紅燒牛肉麵啦，水餃蠔油抄手，又淋葱油雞腿啦，同埋嗌咗呢個酥炸，唔係香港排骨。同埋呢個士林大香腸，佢裏面畫嘅咁樣。呢度有排骨啦，呢個係嗰個咩啊？雞啊，葱油雞髀啦。S 呢個有腸。啊，謝謝。想食啊！我哋嗌咗呢個紅燒牛肉麵啦，同埋呢個咩麵？呢個就
個大碗嘅，呢個係細碗嘅，由於時間好吸引啊！呢個麵，呢兩碗麵都好吸引。而家就要玩呢個黑洞啦，我哋由二叔開始玩啦。呢個就係 winner 啦，呢入邊。嚟啦嚟啦！即係而家都識試下玩。到你啦，爸爸，到你啦！最底，好大勢力㗎，要好大力㗎呢個，大啲。得啦！哎呀，爭一個，爭幾多個啊？唔得啊！哇，好難喎呢個。寧願大力都冇勢力咯，佢因為要幾大㗎？第一次玩，大少少啊！係咪中啦？仲係得一個位嘅咋，好難。玩得下，玩得下。喂，仲有一個波啊邊？邊度啊？bonus 波有啊！我帶你呢度啊！大少少啊！你好難嘅嗰個位。而家就嚟玩呢個叫咩啊？射呢個口，要射口喺呢度，呢個就20蚊啦。而家嚟試下啦，係咪遊戲咁？你係投幣先啊？投幣先啊，要應該。應該係。投咗幣喎，點咁嘅？遊戲咯。遊係咪開始遊？要揀啊！係啊，揀邊個商品就中。你覺得要揀邊個？應該越貴越難啩？呢個 C3。邊個啊？要試下 C3。哇！地瓜應該難啲嘅，我覺得。等先。好蝕。點啊呢個？啊，最多玩啦。就玩下啫嘛。我哋頭先坐的士咧，就嚟呢個士林市場啦，係台灣嘅食肆嚟嘅，又有美食區入口啦。而家咧就要行過去，就要食嘢啦。到咗夜市入邊啊，呢度有嘢食啦，有袋啦，好多嘢食。呢邊有好多嘢食啦。而家就嚟食呢個雞腿飯啦。而家就嚟食啦。要食？好嫩滑啊！雞。好味啊！佢哋有得。Nice。好味啊！我要慢慢食先得啊。注意持有香港身份證，但唔係香港出世嘅人，就要注意入台證申請嘅時間，可能需要最少5日，甚至超過1個月。所以訂機票嘅時候一定要注意。另外要注意嘅係，申請數據漫遊計劃嘅網友，我二叔申請咗3香港，但係喺台灣用咗15分鐘之後用唔到，原來要撳設定嘅流動數據網絡。
入到拉向下，見到叫重新設定嘅位置，撳落去先至用到。不過佢返到香港先知道，我姑姐都係用3香港網絡，但係冇問題。可能我姑姐係用 Samsung 同埋二叔用 iPhone 嘅分別。點解我要分享呢個經歷呢？因為我之前講嘅原因，所以我媽咪入台證批唔到。呢條影片就到此為止，記得訂閱、like、評論同埋 share 出去呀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